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露娜。今次咧就想同大家整千層椰汁桂花糕。古時咧淨係得宮廷先有得食，但係今次咧你跟住整就隨時都整到咁 Q 彈軟熟嘅中式糕點。心急想食咧就整2層，送俾朋友食咧就夠晒心意。我仲有整其他嘅嘢食，記住 subscribe 同埋撳細鐘仔，咁樣先會收到露娜嘅新片㗎。咁而家我哋一齊 shopping 下先。係啊，我想要個糖桂花。順便幫你買埋糕包，幫你買糖桂花，我哋上海人整湯圓、酒釀丸子。今日你要可以播番薯糖水上邊，要可以沖水影，呢就係杭州嚟嘅正宗啊！正宗好，多謝晒。好，唔該晒，我翻去試下。咁呢度呢就寫晒全部嘅材料。咁我呢個食譜呢嘅特色就係少甜。桂花味突出啦，同埋一啲都唔會硬身嘅。咁仲有呢，我加咗明目嘅杞子啦，幫我哋護肝同埋補腎噶。咁坊間呢就有好多食譜，咁主要呢就3大分別。咁第一啦就係個椰漿同埋牛奶嘅比例。咁今次呢，我就用咗400毫升嘅椰漿，300毫升嘅牛奶。咁我就覺得理想嘅，因為太多椰汁味呢就會搶咗個桂花味。咁視乎翻你自己中意嘅口味啦。咁如果你想要椰汁味超濃嘅話呢，就可以加到500，牛奶呢就用200。咁總之呢，加埋煮好咗嘅冰糖水呢，全部800毫升呢就 OK 噶啦。第二個分別呢，就係用砂糖定係冰糖。咁今次呢，我就用咗冰糖，因為比較健康啦，同埋滋養生津嘅。咁第三個分別呢，就係用現成嘅糖桂花定係乾桂花。咁今次呢，我就用咗糖桂花。咁啊，非常之方便。咁用乾桂花去整嘅話呢，就比較多功夫，因為呢就要拎走咗啲枝葉啦，同埋呢就要將個桂花呢浸到出嚟，仲有呢加埋啲 honey 落去。咁我遲啲先同大家整桂花蜜啦。咁我哋首先呢就整咗個桂花層先。咁第一步呢，就係預早浸咗啲杞子，咁可以用啲暖暖地嘅水啦，就去沖下佢表面嗰啲灰塵啊同埋農藥。咁跟住呢，就用凍水呢浸佢起碼半個鐘，浸到佢軟身。咁你唔浸透去整嘅話呢，佢硬刮刮嘅杞子呢就唔好食啦。同埋呢，浸完嗰啲杞子水呢，我哋就唔愛嘅，因為呢好多呢都係用硫磺去整過先嘅。咁個魚膠粉呢，要搞得啱呢，個甜品呢先會幼滑冇粒。咁我哋呢，就用3倍份量嘅凍水去開啦，攪勻佢，咁攪到佢冇粒。咁啊，俾3至5分鐘到佢呢，就等佢吸水同埋膨脹。咁好似開花咁樣 blooming 呢個步驟呢係緊要嘅。咁之後呢，就再煮嘅時候呢，個魚膠粉呢就可以平均咁樣散開。咁記住呢，就唔好用熱水去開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會搞到佢一嚿嚿呢包住咗中間嘅粉呢。我哋要搞耐啲呢，先能夠溶晒佢噶。開細火，跟住呢，就將啲桂花糖呢同埋1半嘅凍水呢，就係倒入去。咁啊，加埋啲杞子去煮佢3分鐘，咁冚翻個蓋啦，費事咁多水蒸發啊嘛。咁我哋可以加埋嚿魚膠磚，咁佢越凍呢就會越硬嘅。咁但係唔緊要，你加落去之後呢，因為頭先我哋 blooming 嗰個動作做得好呢，佢就會自己慢慢咁樣散翻開，咁好快會溶嘅。咁你想快呢，用個筷子再攪下去啦。咁加埋另外1半嘅凍水落去呢，就撈勻佢，跟住就熄火，攤翻凍佢。咁我哋分2次加凍水嘅目的呢，就係想將嗰個桂花溶液呢就快啲降溫，咁啊慳翻一陣間雪嘅時間。跟住嘅椰汁層呢，我哋首先就煮咗個冰糖水先，因為呢就唔想直接同椰汁同埋牛奶去煮，好難溶噶嘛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分開煮。咁如果你呢屋企有啲好碎嘅冰糖呢，就更加方便添。又係啦，我哋用頭先嘅方法呢，將個魚膠粉同埋水呢就係攪好咗，攪到一磚先，跟住呢就可以開火啦。又係倒翻1半嘅椰漿同埋1半嘅奶落去，再加埋嗰嚿魚膠磚呢去撈勻佢。咁記住呢，就唔好煮滾，等佢溶咗之後呢，我哋先再加埋另外1半嘅椰漿啦同埋奶呢，就去撈勻佢。咁跟住熄火。攤翻凍佢，咁記住呢，就係一直係用翻細火，就唔好煮滾佢。咁因為呢，你太熱嘅話呢，一陣間我哋攤翻凍佢嘅時間呢，又會拉長咗噶啦。咁而家2款糖水呢都煮好晒啦，咁啊等佢攤翻凍啦。咁如果你想快啲呢，你就可以準備盤冰水呢，等佢進一步咁降溫。咁佢越凍呢，個桂花呢，你見到會喐得越慢嘅。
咁佢哋凍到咁上下嘅情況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做第一層啦。咁因為咧第一層咧就等於甜品嘅面層，咁所以薄薄地就 OK 啦。咁可以咧就好似其他層數嘅一半。咁你就自己睇翻你嗰個器皿係幾大啦。咁或者你可以目測咁樣去睇下你想整幾厚一層，或者你倒翻相同嘅份量落去咯。咁倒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就鋪翻保鮮紙，跟住就放入雪櫃呢，就雪佢15分鐘到。咁跟住中間呢，你可以拎翻出嚟呢，輕輕咁樣呢，去將啲桂花同埋杞子去執下位，等佢平均啲。好啦，你雪到咁上下嘅時間呢，你可以拎出嚟呢，去輕輕咁樣去搖下嗰個器皿啦，睇下嗰個桂花層呢仲會唔會喐。咁如果佢唔喐嘅話呢，你覺得佢 OK 嘅話呢，就可以將第2層呢嘅椰汁就倒埋落去。咁盡量呢，而家開始呢，就每一層嗰個份量呢都係一樣。咁啊，你睇翻嗰個高度呢，差唔多呢。咁我哋整出嚟嘅甜品呢，每一層都差唔多呢先會靚嘅。跟住呢，就放翻入雪櫃呢，雪佢大概20分鐘至30分鐘左右。咁啊，等到佢硬硬地啦。就係咁呢，梅花間竹咁樣呢，一層整完呢，就再雪另外一層。咁記住呢，就唔好等到每一層呢完全硬晒之後呢，先加第2層。如果唔係呢，佢每一層之間呢都唔會黐住噶啦。咁最後搞好晒之後呢，一次過呢就將佢雪3個鐘。雪咗幾個鐘之後呢，我哋出嚟睇下個情況啦。咁你拎出嚟之後呢，就可以放入個熱水嗰度呢，就浸佢半分鐘到，等佢容易啲甩出嚟。咁啊，浸到呢，你見到個邊呢，佢有少少液體出嚟嘅時候呢，你就可以將嗰個盤呢，就將佢反轉倒翻出嚟。咁倒咗出嚟之後呢，就將個4邊切咗去。咁我哋中間就可以落刀啦，就將佢分為2個長條形，或者呢，總之你切翻你自己中意嘅形狀。咁切咗出嚟嗰啲千層糕呢，都記住要食埋佢喎。咦，媽咪，呢個咪係你上次整芒果布甸嘅心心形狀？乜原來你都整咗㗎？我想要呢個啊！你可唔可以俾多啲椰汁我？可唔可以啊？咁今日想同大家整高貴嘅椰汁桂花糕呢，就已經整完啦。真係好靚，好有彈性，同埋佢好有桂花香同埋椰汁味。咁你整幾多層呢？就視乎翻你自己有幾多時間啦。咁啊，整2層都得㗎。中意呢條片呢，記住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細鐘仔。咁我係露娜，希望下次又同大家空氣中分享。多謝晒。